大家好啊，今次同大家行一行咧英国超市 Tesco。Tesco 集团咧系英国目前咧最大嘅零售商之一嚟嘅，地位咧仅次于美国嘅 Walmart 同埋法国嘅家乐福。咁喺英国咧 ，Tesco 咧分咗 Tesco Extra、Tesco Superstore 同埋 Express 等嘅。咁呢一间咧就叫做 Extra 啦，咁啊规模咧就最大嘅。有家私啦、電器啦、衫啦、配眼鏡啦，同埋超市。咁今次主要介紹嘅目的咧，就係喺英式超市咧都可以買到亞洲食品嘅。亞洲食品大概有兩行 column 到啦，咁其中一 part 咧就係買依個香港嘅醬料嘅，咁就會見到有你錦記醬油啦，基本上你用開嗰啲醬油依度都可以買到嘅，例如有蠔油啦、海鮮醬、辣椒醬，不過價錢方面咧就貴好多嘅，比起香港大概都係貴一倍到啦，咁始終運輸都要錢嘅。咁呢個公仔麵咧就係歐洲版嘅，咁就55p， 咁係算平啲嘅。如果你食翻香港版咧喺依度咧，就大概要90p 到。咁所以咧有啲人就會選擇買歐洲版嘅公仔麵。其實食起嚟咧就話唔係相差太多，可能係會有少少嘅分別嘅。至於日本嘢咧，就有手撕醋、米、wasabi、豆腐、一啲烏冬，同埋一啲日本嘅麵嘅。咁我想講咧，就係依度嘅豆腐咧係非常之貴，大家都睇到啦，佢個盒豆腐都要2磅，即係圍翻港紙成20几蚊一盒豆腐。所以如果在英國吃豆腐是一個很貴的產品來的。至於泰國東西方面呢，就會有一些例如醬啤啦、泰國香米啦，泰國香米就是我們平時的主食啦。在這裡呢就買呢就不便宜的，例如這個 Tesco 啦，它呢就要8磅，只有5公斤而已。咁有機會話有一集可以做一下，可以喺邊度買到較為平啲嘅米啦。跟住但係 Tesco 依間咧就多選擇嘅，因為佢會有埋糯米賣嘅，亦都有一啲例如椰絲啦，同埋椰汁依啲泰國嘅食品賣。英式超市都有很多咖喱醬賣的，因為
印度人在英國呢都佔有一定的人數比例，所以在超市呢很容易買到咖喱醬，而且呢、又價錢不貴又方便，倒出來就可以煮到咖喱。在英國都很流行吃這個、已經煮好的米的，好像這些包裝呢、你買回去拿去叮一叮就可以吃，但我自己就覺得不是那麼好吃，因為口感和味道和我們吃開的那些都有分別，可能他用的 都不是一些泰國的茉莉香米啦。我呢就買了一包、糯米，用來做糯米飯這一流，計過啦，這包呢就最抵的。咁呢啲罐頭咧，午餐肉罐頭咧，香港都見過啦，大家都咁價錢咧，其實同香港相差唔係太多嘅啫。咁有我哋熟悉嘅三花啊、Span 啊，同埋本身 Tesco 自己嘅品牌都有嘅。還有很多的、罐頭湯、啊、除了有我們熟悉的亨氏之外，還有一些、其他品牌啦、啊、Tesco 啊，還有一些、本地的品牌都有的。在這裡會找到一些豆類的，例如眉豆、花生、綠豆、芝麻、杞子等等，這些都有的。在英國買亞洲的食品是貴很多的，大概都會貴一至兩倍或以上，但有時候有些英超呢就買的價錢呢就會便宜過中式超市的，所以有些東西在英式超市呢買就會便宜一點。好了，今次分享到這麼多，希望大家喜歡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